好，今日有同學咧就問呢條嘅題目啦，咁樣咁就有一條 statistic 嘅題目。咁我第一次錄咗，唔記得錄聲啊，咁樣。嗱，咁其實就一個咁嘅 table 啦。咁咧，首先你第一要睇咧嗰個 total number of data 究竟係喺邊度啊？嗱，咁通常 total number of data 係跳嚟跳去嘅。咁先合理噶嘛，係咪？有啲人多啲，有啲人少啲。咁今次就會話係一啲 distribution 一個分佈嚟嘅，就會係 number of merits 即係有啲獎勵，你當係績點咁樣啦嚇。冇任何績點嘅有 K 個人係唔知㗎嚇。咁其實就係你當係啲數據係咁啦，好多個零唔知幾多個。咁其實佢考埋你㗎啦 ，K 究竟係咩 positive integer？ 零咧就唔係 positive integer 嚟嘅，因為零咧又唔係正又唔係負咁樣，所以咧佢考咗你零嗰個概念啦，係唔係正同埋負個概念啦，所以 K 咧係可以最少係一，即係得一個零啦，或者佢好多個零都得㗎咁樣。咁就有人一個負點嘅有幾多個啊？有8個嘅總共咁其實所以啲數據可以好似我咁樣寫晒出嚟嘅，咁總共嘅數據就係加晒佢，就會係 K 加24咁樣 ，K 加8加5加7加4咁樣啦。好啦，咁part A 先啦，我哋去到 part A 就會要揾 mole 喎咁佢又要揾最細嘅 mole 同埋最大嘅 mole 啦咁樣。嗱，而家你望下啲 data 除咗0咧，其實你係 unknown 唔知有幾多個之外，全部都知道㗎。有8個數據啦，係咪有8個1啦有5個2啦，有7個3啦，同埋有4個4。咁如果你唔計0嘅話咧，呢個未知之數嘅話咧，其實咧嗰個 mole 就應該係1嚟嘅。嗱，咁佢都話咧條題目 assume 咗個 mole 要係1嘅，其實咁如果我大前提 assume 咗個 mole 係1，其實 K 咧係1，咁唔會影響啊，個 mole 都會係1啦，係咪？咁 K 係1嘅話，即係得一個0啦，係嘛？咁所以呢個就係最細嘅 value of K 啦。呢個應該都好容易分析啫。咁喂，咁個 K 係2得唔得啊？K 係2咧都得，但係都係即係個 mole 都會係1咁樣，係咪啊？咁但係佢唔係最細個 value 啫嘛，但係都係可行嘅都係符合到題目嘅要求，話個眾數係1嘅咁樣。好啦，咁K 值到去幾多先唔會變係最大嘅咧？咁7啦，係咪？有7個0。咁即係同呢一個 case 一樣啦，只不過呢個7個3啫嘛，係咪？咁咧佢都唔會影響個 mole 嘅7嘛，呢度7個數據0啊嘛，係咪？7個數據0啊嘛，係咪？呢個8個咁樣，咁所以個 mole 都會係1，但係當佢變成8嘅時候就唔得啦。8嘅時候咧就會係大家都係有8個數據，咁就會變0 1啦，所以就唔符合啦。所以咧我哋分析完之後咧，最細嗰個係1，最大嗰個係7，令到咧嗰個 mole 咧都會 keep 住係1嘅。呢個就 part A 嗰兩個。好啦，去到 part B 啦。part B 咧，我哋做一個 median 做一個中位數。中位數即係咩咧？就即係咧中間嗰個嘅數據。嗱，咁我哋咧攞啲 extreme value 出嚟我做咗個藍色呢一個 case 先啦，咁樣。嗱，咁我寫晒數據出嚟啦，咁樣好嘛？咁佢就而家話assume 咗part B part 呢一個題目就 assume 咗個中位數係1。我假設咧 extreme case 啊嘛，係咪最極端嘅情況啊嘛？呢個係中間嗰個。呢個係中間，咁就會係左邊呢啲數據嘅數目同右邊呢啲數據嘅數目係應該一模一樣嘅。咁咧，所以咧右邊咧就應該有4個數據，4個數據、7個數據、5個數據，同埋點解呢度係7個唔係8個數據咧？因為呢個係中間啊嘛，中間呢個 occupy 總共係8個1啊嘛，呢個係中間，咁呢度咪剩翻7個1咯。咁所以你將佢加晒佢7加5加7加4，右手邊。即係呢個藍色嘅1嘅右手邊總共有23個數據，呢23個咧就係有7個1啦，有5個5啦，有7個3啦，同埋有4個4。咁咧佢要係中間啊嘛，呢邊有23個數據，咁即係呢邊都23個數據咯，咁樣。嗱，咁咧你大前提你就知道啦，原來呢個extreme case 最極端嘅情況，呢個係中位數嘅話咧咁就會係 K 係23就會做到噶啦。好啦，咁我哋睇另外一個極端嘅情況啦，咁樣。咁如果呢個極端嘅情況，呢個係1咧，呢個係1嘅，當然係1啦。呢個係中位數咧，係咪？咁你一樣嘅邏輯啫，就會係呢5個、呢7個同埋呢4個就會係中位數嘅右手邊啦。5加7加4總共16個，咁所以左手邊都會係16啦。
左手邊有幾多個啊？就係 k 加7啦。點解又係7啊？因為呢個係中位數啊嘛，總共8個1啊嘛，咁剩翻咪7個1咯，係咪？咁所以就會係 k 加7就會係16嚟噶啦。因為左邊呢度要有16個數據，右邊呢度要有16個數據，咁左邊嗰16個數據咧就會係 k 加7，咁所以 k 加7就等於16，所以咧你就會計一計，你就會計到 k 係9嚟嘅。咁原來咧 k 係9嘅時候，就令到呢一個1係中位數；如果 k 係23嘅時候，就令到呢一個係中位數。咁你就會一次過答翻晒條題目啦。咁呢啲寫喺草稿紙就得㗎啦。咁如果你見到啲分多過2分嘅話咧，係咪因為1分1個 answer 啫嘛？係咪？多過2分，你咪寫下呢啲咁嘅步驟咯，係咪啊？寫下呢啲步驟咯，咁樣。好啦，咁咧，所以最大嘅 K 咧就應該係23，令到個中位數係1；最細嘅 K 咧係9，令到個中位數係1。好啦，去到 C part 咯喎，嗱 C part 呢個咧就真係咧係最複雜最煩嘅啦，我覺得喺呢條題目嚟講，佢就問你可唔可能咁你一係答可能，一係答唔可能出現嘅啫，係咪？咁可能啲咩咧？睇下個前提先，佢就 interquartile range 就會係4嚟嘅，有冇可能出現咧？點先出現到4啊？就會係呢個數據4呢個數據減0呢個數據，你先會出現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噶嘛，係咪？好啦，我哋分析下咩叫 interquartile range 啊。如果總共數據我就好似呢條長條咁樣而家總共其實係 k 加24個咁多，係咪啊？咁樣將你斬半咧，中間就會係 median 啦。我哋 part B 考咗啦，係咪？咁細啲嗰一半嘅中間嗰一個咧，我就叫 Q1 大啲嗰一半嘅中間，我哋叫 Q3 upper quartile 咁樣。咁減一減佢咧，其實咧就會係interquartile range，佢叫4分位間距咁樣。好啦，咁點樣去數咧咁就去翻呢一度啦咁你睇咧就即係好似我再寫一次出嚟，因為呢度太花啦咁樣。有幾多個0有 K 咁多個，有幾多個1有8個，有幾多個25個，有7個3同埋4個4，總共就 K 加24咁多個，係嘛？咁你將佢剁成4份嘅話，咁咪就係 K 加24除4咯，係咪啊？即係每一個都會係咁多㗎，咁多個數據㗎，係咪咁樣？好啦，咁我哋睇到嗱，如果呢個要係 Q1。因為我哋話點先做到個 interquartile range 係4咧，係咪？淨係可以4減0啊嘛，即係呢個要係 Q3，呢個要係 Q1，係咪？咁咧點先會做到佢係 Q1 啊？就會係 K 呢個數要大過佢啊，係咪啊？呢一個數據要大過佢，咁令到0咧，全部都係0，全部都係0，去到呢個位都仲係0咁佢嗰個 Q1 咪就係0咯。咁所以第一個嘅大前提就會係 K 要大過頭1/4呢個數。大過頭1/4，頭1/4係幾多啊 ？K 加24，移一移項咁樣乘一乘個4過嚟咁跟住減翻個 K 過嚟，咁3K 大過24，咁即係 K 大過8。原來咧 K 大過8咧，就令到個 Q1 咧係會係0嚟㗎啦個 K 仔大過8咁即係 K 係8嘅時候咧，你個 Q1 唔係0嚟㗎 ，K 係8。都做唔到嘅 ，K 係9咧你就做到啦咁你可以試下代個9落去，你揾個 Q1 咧，你就會揾到係0嚟㗎啦咁當然10都得啦，係咪大過8啊嘛，係咪11都得啦，12都得啦，咁樣如此類推啦。好，咁跟住仲你要符合咩啊？你要符合呢個 Q3咧就係4先得喎，係咪咁樣？咁你點樣啊？一樣啦，個邏輯就會係個4個數據啊嘛，呢4個數據4嚟嘅，全部都係4嚟嘅。要大過呢個位咁我哋又做移項嘅啫，4、4、16咁樣，咁16減24係負8。K 係要細過負8，你先會做到呢一個咧係Q3嚟嘅。喂 ，K 係正整數嚟噶嘛，邊有可能細過負8咧？所以根本就唔會有可能出現呢個 interquartile range 係呢一個4嚟嘅，係可以4減00咧就冇問題嘅，係會出現嘅，4咧係唔會出現喺 Q3 嗰度。咁我哋就咁樣分析條題目。